OK，歡迎翻到我啲頻道啊！今日我要教大家做嘅就係當陰公啦，當陰湯啦。咁樣當陰響東南亞屬於係一道比較普遍嘅一道菜啦。呢一道菜我今日要教大家做，係以最簡單嘅方式教大家做啦。有去過曼谷，去過泰國，我相信呢一道菜一定有食過，而且係酸酸辣辣，好扯飯。因為上一集有一位朋友佢講到想學當陰公呢一道料理啦，當陰湯啦，咁樣我今日就呈現俾佢啦，就以最簡單嘅方式去教佢點樣去煮呢一道菜啦。咁樣我都唔嚟多講 ，Let's go。OK， 我哋先嚟介紹下今日有嘅食材啦。當陰公佢嘅食材係有啲多嘅，唔複雜嘅，係好簡單嘅。有嘅係大蝦3隻啦，芫茜啦。香茅啦，去骨嘅雞髀肉啦，苗菇啦，咁樣菇都可以睇下點樣侵，隨意侵都得嘅。然後小粟米啦、南薑啦、甜薑啦、風金葉啦、風金啦、紅葱仔啦，仲有當陰披。南薑我哋可以去皮，亦都可以唔去皮啦。咁樣我喺泰國睇你哋係冇去皮嘅啦，直頭咁樣切嘅啦。南薑我切幾嚿要去味啫啦，就咁樣啦。然之後辣椒仔1條啦。咁樣如果唔識得辣嘅話都可以唔落嘅。and then 蒜味呢，一樣係好簡單嘅，一樣係拍一拍俾佢出味啫，一粒就好啦。咁樣麻風金葉一塊，咁樣接一接佢，稍微切一切就好啦，俾佢出味啫。今日我哋用到係一粒茄啦，茄嘅話一定要切啦，1開3、4都得嘅，咁樣切。跟住麻風金。呢個風金嘅話，一陣間我要佢嘅水啦，咁樣去開個核啦，冇俾個核煮落去啦。係嗰個核煮落去嘅話，佢大苦嘅，就咁樣啫。一陣間係攣落去嘅。包粟仔我哋滾刀切法啦，咁樣今日有用到嘅係2條啦，隨意切都得噶。香茅嘅話一樣嘅，切開個頭先啦，洗乾淨佢，因為有第一層衣啊，咁我搣咗佢，剩翻嘅某一條啦，咁樣好簡單嘅，切一半，拍一拍佢。一陣間就咁樣煮啫，就咁簡單。and then 菇類我預先切好咗，就咁樣啦。咁樣呢個我係買罐頭個菇啦，咁樣我已經係預先切好咗嘅。咁樣雞髀肉去開個頭去啦，去開骨噶啦，我已經預先咗去開骨，一開6啦，一開6你中意個大細就 OK 噶。唔使我哋又攞頭啊，陣間要滾湯噶啦，切佢個頭出嚟先。老虎蝦一樣嘅，我哋用剪嘅方式撥開佢，就咁樣。開咗佢3隻一樣開咗佢就算㗎啦。紅葱頭仔去頭去尾啦，咁樣去開層衣佢啦，第一層衣啦，跟住1開4，咁樣如果你要去香啲嘅話，稍微拍一下佢啦，咁啊仲香啲嘅，就咁樣啫。剩翻嘅就係我哋嘅呢個醬啦。OK， 咁樣而家我哋嚟煮當陰湯啦。咁樣有高湯嘅話攞高湯啦，冇高湯嘅話我哋就攞清水啦。咁樣今日我哋準備咗1碗清水。然之後啱啱備好個料啦，落去啦。然之後酸汁啦，咁稍微煮滾佢啦。咁樣個當陰煲我哋又準備咗呢個啦，個牌子㗎啦。咁呢個當陰煲我哋攞湯咁落去啦。然之後落雞肉啦，雞肉因為比較難熟嘅，所以我哋先落啦。3隻大嘅老虎蝦，蝦冇滾太耐啦。然之後我哋嚟調味啊，魚肉1湯羹，雞粉1湯羹，咁基本上就好咗噶啦。咁我哋落去啦。咁樣海鮮雞當陰公就好啦，用上之前放多少香巴菜落去啦。